各位好啊，歡迎又返嚟 Eric Civil and What's It。上次 Eric 介紹咗一套80年代嘅漫畫《橙路入面嘅8段階梯》，大家反應都唔錯喎。橙路入面有2大場景，第一個呢就係8段階梯啦，而另外一個呢就係 ABCB 咖啡館啦。其實 ABCB 咖啡店呢本身係一個圓形嘅，咁啊松本全老師呢係根據呢個圓形畫出嚟嘅。佢嘅日文讀法呢就係阿巴卡布。阿巴卡布喺橙路第一集已經登場㗎啦。喺秘密打工呢一章入面呢，就講到公介嘅爸爸呢係喺黃金周接咗個 job。我要去北海道工作1個禮拜啊，撞正係黃金周，點啊？你哋同唔同我一齊去啊？係咪真㗎？太好啦！不過我淨係得3張機票啫。公介你阿哥養2個妹啦。Nani？終於去到黃金周之前最後1日嘅放學時間。前輩啊，黃金周你去邊度玩啊？點解你好似好開心咁嘅？係啊，因為我同屋企人去輕井澤玩啊。前輩同唔同人哋去啫？好無聊啊！放假竟然喺度虛度光陰，早知係同小剛一齊去輕井澤玩啦。好肚餓啊！成朝冇食過嘢，唔諗下辦法唔掂喎。咦？呢間鋪頭唔錯喎。請問想點啲咩呢？我要春日。咁呢個就係阿巴卡布第一次出場嘅情形啦。咁之後呢，有好多故事呢都係喺呢個場景度發生嘅。咁我就唔會再講啦。咁大家自己睇返個漫畫啦。大家首先見諒啊，我哋 cap 嘅 screen 呢係4:3啊，因為 Eric 而家仲係用一個4:3嘅蘋果 mon 嘅。咁咧經過明查暗訪咧 Eric 咧就揾到咧呢間阿巴卡布咧嘅實體版本咧，真名叫 Starberry， 係 Starberry 唔係 Starberry 啊。喺Yahoo Japan search 咧，其實 search 唔到啲咩 result 嘅。個搜尋結果咧出咗好多無厘啦更嘢嘅，有啲動漫啊，有啲馬啊咁嘅嘢。咁到最後咧用 image 咧去搜咧，就反而搜到。就係而家畫面上面第3行第4個。咁原來咧呢個 search result 咧係一個台灣嘅網站啊，叫 Mook，M-O-O-K 啊，關於一啲旅遊嘅資訊嘅，竟然喺一個旅遊資訊網嗰度咧揾到佢。咁我 click 入去睇下啦，裡面有2張相咁大把。咁Mook 網站就咁樣介紹啦，話呢間 Starberry 咧就係一間古着屋嚟嘅。咁咧樓下就賣女裝，樓上就賣男裝咁樣嘅。地址就響下北澤二丁目12-2。我將個地址 copy 咗，跟住放咗落去 Google Map 嗰度 search。跟住我就發覺咧揾唔到間 Starberry 出嚟喎，但係我就揾到一間串燒鋪，叫做西田燒。正當我失望之際啦，
咁都叫食白果啊！咁我喺無意之中咧發覺咧 Google Map 嗰度可以揾翻呢一個地址以前係咩樣嘅，咁我就撥翻去2009年咧，我就揾到 Star Rally 出嚟啦。原來 Star Rally 咧喺2009年咧已經執咗笠噶啦。嗱，你比較下呢間 Star Rally 咧，其實係同阿巴卡布咧係一模一樣樣嘅，個尖尖啦，同埋嗰啲窗口啦係完全一樣嘅。你見到正門咧上面個 Star Rally 嗰個招牌咧都唔喺度，咁我都相信咧喺嗰陣時咧已經係執咗笠噶啦，同埋望落去咧入面都好似好雕空咁嘅感覺。咁都好彩咧，有 Google 啦，令到呢個 Star Rally 咧都得以保留啦。咁我哋都能夠咧可以睇翻佢以前係點樣樣噶啦。咁咧，但係再比較咧，你仔細啲比較咧，其實佢同西田燒咧，同 Star Rally 咧，其實變化唔大嘅。你見到佢上面嗰兩層咧，地下嗰層就改咗啦，冇咗個尖尖啦，啲窗口唔同咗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佢2樓同埋3樓咧，好似樣嘅，依然係。睇完 Google Map 之後咧，我發覺西田燒咧，其實雖然咧係 Star Rally 改出嚟嘅啦，咁但係咧個裡面嘅格局咧應該都變化不大嘅。於是咧我就有個衝動咧想入去睇啦。咁 Google Map 咧就有個功能嘅，只要喺 Google Map 入面 click Street View and 360度咧，就可以進入西田燒入面睇下裡面嘅情況嘅。呢個就係地下啦，以前係賣女裝嘅。而家畫面正對面咧，就有一條樓梯係上去1樓嘅，就係呢條。1樓咧嘅改變咧唔係太大嘅，因為佢外面嘅窗咧喺外面望落去咧係同以前 Star Rally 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你睇落去咧，1樓咧都幾寬敞嘅，咁佢都畫咗一啲 VIP 房啦，好似呢間咁啦，同埋咧近窗嗰邊咧有啲好多張台嘅，咁你可以諗下啦，以前Star Rally 咧賣二手衫嗰陣時咧，究竟係一間幾大嘅鋪頭咧？因為成層都係男裝嘅，就擺晒喺度啦。咁望咗一個圈啦，你見到最尾嗰度廚房位咧，其實側邊有一條樓梯嘅，就上去2樓。2樓咧就你會見到咧，側邊咧擺一啲飾物咁嘅嘢啦。咁咧上到去上面咧，你會見到比較樓底比較矮嘅，因為嗰個位置咧已經係一個天台嚟噶啦。咁由於樓底嘅關係咧，呢度2樓咧主要係放咗啲榻榻米啦，咁喺地下度坐嘅。咁側邊呢度亦都有一間VIP 房仔咁咯。咁沿翻呢條樓梯咧，就落翻去1樓啦。咁Eric 睇完之後有咩感覺呢？我覺得係有啲可惜嘅，因為原本同阿巴卡布一模一樣嘅間 Star Rally 咧就執咗啦，咁裝修改咗，變咗一間炭燒嘅鋪頭啦。咁但係又未至於太過失望嘅，因為始終唔係成間拆咗咯，即係嗰個主要嘅格局都仲喺度。Eric 下次去到下北澤咧，一定會幫襯呢間鋪頭嘅，因為我哋要用金錢上去支持佢。如果佢萬一執咗笠嘅話咧，將來俾人改到面目全非嘅話咧，咁我哋連懷緬咧嘅機會都冇噶啦。個影片接近尾聲啦，咁最後俾我介紹一下我哋嘅 channel Eric Civil and What's It 啦。咁我哋嘅 channel 係包羅萬有嘅。
咁大家睇下啦，如果中意嘅話咧就 subscribe 我啦。咁最近我做緊啲咩 project 咧？我就將一個 iBook G4，即係蘋果嘅 iBook G4咧，就嘗試將佢 upgrade 成為一個 i7。Intel i7，咁而家仲做緊嘅，所以咧我update 影片咧唔係太過頻密嘅，可能幾個月先 update 一次咯，但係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。